舔碌碌，碌碌都舔，起個名都衰過人嘅。嗱、啊，你下一次啊揸 Grab 啊去到機場，不妨兜去啊博迪遜睇下海。嗱、啊，呢啲就舒適嘅生活啦，簡簡單單，唔係喺北京捱冷空氣嗰啲公幹嗰啲嘅生活，痛苦啊！好心你啦，公幹就當旅行，揸 Grab 就等揸 Coupe， 捱世界當坦世界，無聊就當四條，好心你啦！啊，得閒冇掛住掛住嚟到揸 Grab。去到機場嘅時候啊，兜去博迪遜睇下海景，咁咪幾好咯啊！喺海景啊，消費無幾，幾乎係零消費咁滯，勝在有限啊嘛，勝在有限啊，自在啊，自由啊，唔係同啲大媽應酬，啲大媽好心啦、啊，應酬北京大媽變成低端人口咯，係咁先。